想同大家分享一下，中國大陸嘅司法制度係乜嘢嘢咧？有好多人提過維權律師嘅事件，我呼籲大家上網睇一睇中國維權律師關注組出嘅報告，709大抓捕，大家都有聽過。仲有，大家有冇聽過邊個叫江天勇，邊個叫謝陽？如果你上去睇下佢嗰啲審判咧，就係嗰啲叫做表演式審判啊！咩係表演式審判啊？你睇翻嗰份報告咧，就好詳細同你講噶啦。第一係臨開庭30分鐘之前咧，先向外公佈啫。我見今日有好多救護團啊，或者好多之前咧去聽審嗰啲朋友，可能你都聽過好多，即係呢幾年嗰啲政治事件嗰啲審訊。臨30分鐘同你講啫，不過好對唔住啊！臨30分鐘話俾你聽審案咧，你就冇得去旁聽嘅啊。第二，佢唔會俾你用你代表嘅律師上庭嚟到作證，你唔好諗住咧揾阿楊岳橋嚟代表你啊，唔得噶，佢要揾啲官派嘅律師同你做代表。你第日上去大陸嗰度審訊啊，揾阿馬恩國代表你啊，揾阿周鼎代表你嘅啫，唔好玩啊！呢個就係表演式審訊，最慘最慘在係乜嘢嘢啊？江天勇案、謝陽案，同你講係要長期囚禁呢啲維權律師，屈打成招上去前面咧，就借讀佢俾咗你嗰份稿，然後咧就要屈你，要認罪，要招刑。呢一啲就係中國大陸嘅司法制度審訊，你話公唔公平？唔公平。如果我哋嘅所謂引渡條例不幸通過，相信呢一啲咁樣嘅審訊到頭嚟，我哋香港就要移交俾一個咁樣嘅司法制度。我哋一定要反對到底，反對到底。各位，剛才陳志全咧，佢話林鄭月娥係假仁假義假慈悲，我覺得唔單止係咁，佢更加係一個大話精。冇恥啊！點解咁樣講呢？因為喺回歸之前，佢都仍然係一個高官，佢應該好明白當時中英聯合聲明簽署嗰陣時，一個嘅簽署係講得好清清楚楚，並非佢所講話而家係一個漏洞，所以要修改呢條逃犯條例，而係當時中英兩國大家係根據人權公約所講，每一個人都應該有一個公平嘅審訊，有一個係完善嘅法制底下裏邊咧，然後先至可以有呢個逃犯條例。正正就係中國被人認為當時嘅法治就係唔能夠實行一個公平審訊，而所以被踢出去，並非係漏洞嚟嘅。因此佢今次話要填補呢個漏洞，係完全講大話，並非事實。講大話。所以我覺得佢唔係一個憐憫嘅人，佢唔係維護正義嘅人，佢更加唔係維護公平審訊嘅人，佢一個服從一個權勢，佢一個完完全全係一個嘅大話精。大話精，大話精，應唔應該落台啊？落台。大話精，落台。大話精，落台。大話精，落台。各位，俾啲掌聲大家自己好唔好？我係好感動，今日有咁多嘅市民行到呢一度。我哋企喺度唔係為自己，我哋係為香港，係咪？係。喺上個禮拜，李家超喺記者會嗰度幾乎鬧一個記者。個記者話：點解你行呢個惡法？李家超話：佢係最正義嗰個嚟嘅，佢唔會坐喺度。拉倒！李家超，拉倒！李家超，
見得到李旺陽被刺殺，我係見到劉曉波坐咗冤獄，我見到黃全章坐過冤獄。呢一啲特區政府嘅狗官有冇出過計聲？冇。佢嘅正義感喺邊？冇。所以同大家講，今次逃犯條例第一個目的，佢係想破壞香港嘅一國兩制，將香港嘅法制正式埋葬。我哋愿唔愿意承受呢一样嘢？不愿意。反对恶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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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希望嚟紧呢几个月，每一次、每一个礼拜、每一个月，如果我请大家出嚟嘅，你去唔去？去。反对恶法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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多谢大家。好，多谢晒医生。